哇！去珠海情侶路咧又搞大件事啦！喺我身後嘅呢個景觀咧，一線海景，完全冇遮擋啊！你中唔中意呢度啊？咁呢個單位咧係屬於珠海嘅老牌豪宅區，6樓咧就係珠海嘅情侶路啦。可以睇到我哋而家睇嘅呢個單位咧，135方，開間咧有7米啊！非常之大啊，同埋呢個單位非常之正㗎，可以睇到我哋行過嚟呢度睇就係我哋嘅獨梯獨戶啦。咁而家睇到所有空間咧都係屬於你嘅啊！呢度咧一出門咧就可以坐自己嘅專梯嘅呢個電梯啦。咁同埋呢啲位啊，全部都係俾你租埋行軌啊，完全冇問題㗎。咁正中空間係非常之足嘅，可以睇下成個餐廳啦，啲廚房啊超大。呢個廚房咧係放咗一個4開門嘅一個冰箱位啊，超級正啊！哇，同埋呢間主人房咧，瞓喺呢度都可以睇到海喎。我哋呢度咧，幾乎係每間房都可以直接係一線海景嘅。呢度係小區嘅私家泳池，非常之靚嘅。咁同埋咧都係恒溫設計啦。哇，呢度咧就係業主專用嘅呢個私家嘅健身房啊。咁啲器械咧都好齊全㗎啦，咁都全部都係只為業主使用。呢個隱私性咧就係特別高嘅。